持嗰間銀行嘅總裁，大家都知道叫咩名，大家都唔記得啦，係咪？佢叫咩嘢？但是胡星就花，但是胡星就花，而家向邊度？佢向邊度？佢已經去富貴山莊好多年了，唔知係富貴山莊咧，就係富寶山莊。邊個山莊我就唔知道啦，但我知道佢已經去咗好多年啦。同埋李官僚可能上邊打麻將，我都有可能，係咪？但係點解三十年前嘅事，等到人哋死咗、香咗直查，嗰陣時嘅女，而家你查1987年嘅 case， 就算你查到尾啦，嗰、那個三百幾你追得翻冇？有可能追得翻冇？人都變飛灰咯，係咪？仲追乜嘢？但係我哋放喺眼前嘅有一個追得翻咯，新加坡都追翻咯，瑞士都追翻咯。點解馬來西亞政府乜嘢都睇到盲嘅？嗰、那個就係乜嘢？薩都米利斯達拉巴係啦 ，ONEMDB 係咪？係。嗰個可以查啊嘛？哦，你睇全世界都查緊，新加坡已經有六個人排隊洗埋屎忽去坐咯。仲有兩間銀行罰款9000萬啊，唔係 NBI 嘅3蚊90蚊啊，罰款9000萬，兩間瑞士銀行嘅分行向新加坡黃飛鴻收檔，仲有六個人排隊洗埋屎忽坐監，最新嘅一個姓楊嘅後生仔坐咗54個月，點解坐監？因為幫邊個洗忽錢？唔使講咯，係咪？洗忽錢嘅呢個竹仔坐監咯。洗乜錢？後面的大佬劉德華的大哥劉德祖點解唔叻？全世界都知道去邊度噶啦！佢喺遊艇搞大堂，仲大過呢個，仲嗰個遊艇仲大過我哋南新離口福嘅離堂。你揾唔到佢啊？你揾唔到啊？冇理由揾唔到噶嘛！安華國的精子都揾得到咯，係咪？嗰、那個古古之後下低嗰個都揾得到咯。搞大堂的船你找不到，是不是一鬼吃豆腐？大家說對不對？你找回他嘛，劉德祖一拿回是不是、所以說我追回個500億，你靠那隻雞是不可能的啦，是不是？那隻雞是不可能的，他都有份的嘛，他私人户口都42億，不是26億，所以我追回那個500億給大家爽一下，我們只是一件事去做而已，就是100人裏面100天之內計醜混地告別腐敗大老虎滅貪腐換政府，好嗎？好，這牌沒換了，我跟你說中國有一帶一路，馬來西亞賣政體庫，這個是總真的，馬來西亞現在有什麼可以賣就賣咯，是不是？阿接哥而家爭人哋咁多女，邊個有錢俾咪賣咯？所以而家搞到啊，窿越挖越大。咁我填翻個窿，攞俾咩嚟填咧？冇可能攞你老婆嘅嗰條鏈攞嚟燙，係咪？當咗你填啊？唔係，邊個都點樣填？同我哋人民嚟開刀，埋抽埋嗰個叫入境税，乜都抽啦，仲冇上分喎，抽埋係咪？加埋就嚟咯，又嚟一單大單嘅。你買一張機票，可能 Air Asia 嘅老士頭講 ，Everyone can fly， 機票10蚊，但係機場税73蚊，出境税1蚊，抽咗74蚊，仲驚你唔死係咪？仲有一個叫咩嘢反恐税，咩嘢嚟嘅？你話咩嚟嘅反恐税？咩叫反恐税？你咧行機場咪照鏡嘅，上邊下邊全部照鏡嘅，係咪照一擺？收42蚊，唔係嗰個阿乜謝西俾喎，你俾喎，所以你買一張機票，當啲 Benedict 講10蚊雞啦，益你啦，但係咧，嗰陣政府抽幾多咧，100幾蚊喎，所以邊度下次做一 Everyone can fly what? Fly kite. So this election we let Madison fly kite 啦，係咪？反恐税，仲有大鑊嘢喎！我剛剛看到英文報 The Sun 講咩嘢啲冇，事實上我呢個反恐税喺歐洲啊 ，Australia 已經有咗，人哋做咧
係咪？成個歐洲減底咯 ，Perth 啊，行到 Melbourne 係咪？收佢哋嘅呢個系統幾多呢？歐洲政府幫人民慳呢8000万欧币啫，換過嚟係咪2亿几啫？但係馬來西亞阿乜隻西，阿乜隻西做係咪？今日新星洲日報講啊，我用幾多呢？人哋用2亿5000万，我哋都有用，但係我哋咪唔係好平啫，80亿。你講嘅乾撈麵好好食哦，嗰個咩唔知客家麵啊，仲係廣府麵啊，全部都係乾撈啊！人哋做2亿几，我哋做80亿，所以馬來西亞而家貪污係咪係全世界冠軍嚟嘅？我哋嘅呢個李宗偉打羽球，腳打到跛咗都仲未攞到金牌，但係我哋國陣政府貪污啊，已經係世界冠軍。